到潮汕 Bistro， 我高低得整一口。看不出来它是啥。好辣咯！個背唔辣咯。呢個西餐啊，將會全程用筷子。佢上菜都幾快。其實要大個筷子。呢個好似少啲辣椒啲。好熱。冇咩味啊，豆腐。下面嗰個好鹹啊！好人。好大隻啊！呢個好牛油喎。皮蛋餃。筷子嘅烏泥餅。淨係食嗰啲醬未食到入面，睇佢跟住咁啊，烏泥啦，我覺得呢個烏泥餅幾好食。你食食下覺得佢入面好甜，嗰啲烏泥㗎。素食咁咯，鵝肝飯。